嗰陣時你大學都未畢業，一放學咧就返工廠度幫你爸爸手，我咧就叫個司機偷偷地車我去你公司，同你喺度一路做數，做到太陽落山，就咁翹住你返屋企。唉，嗰陣時阿爺身體又唔好，公司生意又一落千丈，阿爸佢哋三兄弟拍住一齊上，先夠返公司。而我呢個做大仔嘅，梗要跟住佢哋一齊捱咯。但係最難得啦，就係你呢位大小姐啊，肯同我一齊捱。我就係中意你個人夠顧家，乜嘢都以家庭為重。老婆，咁多年嚟，我咪令你失望啊？你個人就係因為太顧家，咁多年嚟先至蝕底晒俾你兩個細佬。咁大家都係一家人嚟噶嘛，點可以計較嘅咧？我同你、同招弟、來弟先至係一家人。如果你有咩事，你跟我同兩個女點算？你頭先話 Charles 講過，與其三兄弟一齊坐監，不如揾其中一個孭起佢。李芳到時你唔會以馬家為重，自己走去受罪。老婆，冇咁擔心啦，遲啲再算好冇？唔得，你要應承我，唔可以自己走去頂罪。你為咗馬家咁多年，係時候要你兩個細佬負翻啲責任啦。OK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要顧住你三個女嘅。我啱啱喺網上面知道馬家三個仔俾人告行賄，你嫁入馬家之後，計劃會唔會有變啊？得，我已經計劃好晒。喂，你覺唔覺啊？翻嚟大學咧，先覺得入於好似係尋日發生嘅事。係咧，Sammy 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 Year One 嘅時候嗰個運動會啊？我哋一齊報名參加長跑咧。梗係記得啦！我雖然有做開運動咋，不過冇你咁熱衷咯，無啦啦拉我去操長跑，你知唔知我幾咁辛苦啊？有幾辛苦啊？最終你咪攞咗冠軍咯。唉，跑到最尾嗰200米嘅時候啊，我仲喺度諗，今次實贏你噶啦。點知最嬲尾，我係咁發你都追唔到你，就係爭個半步咯。咁你有贏其他人啊嘛？你啊，呢個人生勝利組組長啊，梗係唔明白啊，爭個半步嘅道理啦，爭個半步，輸咗就係輸咗。做咩啫？記到而家，你好介意咩嗬 Sammy 啊，如果我同你講今次輸半步嗰係你，你會點做啦？阿 Jo 冇同我提過，話要由三兄弟其中一個去頂罪啊。Sammy 啊，咁你點睇啊？如果以沉沒成本嚟計，一個人認罪，馬氏嘅損失當然可以減到最細啦。但係唔係話馬家想邊個去頂罪就由邊個去頂罪，一定要個官肯信先得㗎。Thomas 係馬氏嘅 CFO，佢就係負責管數，話佢主導成件事根本就唔合理。至於大伯，佢係總經理。好多細節嘅嘢都係佢負責，話佢私底下行賄都唔係冇可能。
小心啊！奶奶啊，你咁誠心，菩薩一定會保佑你㗎。希望咧菩薩保佑啦！今次我哋嘅官司啊大步攬過啊！坐啊，媽咪，小心老婆。而家嫂咧，你冇嗌埋佢嚟啊？哦，Sammy 佢翻咗外家探 uncle auntie 啊。做乜嘢3日唔埋啦，就翻外家探佢阿爸阿媽。而家屋企又風頭火勢啊嘛。咁 Sammy 佢一向都好孝順㗎嘛。媽咪，老婆，做乜嘢啊？近排屋企發生咁多事，Sammy 唔開心，就去翻外家嗰度睇爹哋媽咪。但係我自細無父無母，點知好？呀，傻女嚟嘅，你嫁得俾耀堂啊，馬家就係你屋企啦嘛。係，有個老婆嚟噶嘛，即係媽咪半邊女，屋企咁多人錫你，仲使乜唔開心？仲有，心情唔好，對 BB 都唔好㗎。我知，而家就係有你睇住我同 BB 啫。但係 BB 出咗世，萬一你……哎呀，大吉利是！我哋啱啱啊先拜完先世飲菩薩啊，耀堂係會有事㗎。媽咪，既然我係姓馬嘅，為馬氏犧牲少少都應該。不過最唔放心嘅就係唔可以留喺你身邊孝順你老人家。阿媽知你孝順，唔得，個阿媽咧日日愁眉苦面，我個孫啊又會點好咧？耀堂啊，阿媽唔會由得你有事嘅。奶奶，媽咪，茶凍啊！你哋放心啦，馬氏身家清白 ，ICAC 查清楚就冇問題㗎啦。哦，我都放心啲。Sammy 你唔知啊，我睇到新聞，不知幾咁擔心啊。係咯，阿心啊，我哋而家住緊呢層樓咧，係阿租賣俾我哋噶嘛，仲有我哋個鋪位啊，阿租以市值嘅半價租俾我哋噶嘛。哎呀，會唔會先查埋我哋㗎？哎呀，真係會㗎。佢咧分明係想賄賂你哋，等你兩個咧嫁個女俾佢。切，我講下啫嘛。哎呀，女婿孝順外父外母，天經地義㗎嘛。真係啊。咁咪係咯。嗱，不過有一樣嘢咧講真嘅，萬一記者打電話上嚟，甚至揾到上門啊嚇，你兩個冇亂做訪問啊，講錯一句半句可大可小嘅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知道啦。係啦係啦。你而家喺馬家咧，慣唔慣啫？嗰個衰鬼大嫂啊，有冇蝦你啫？冇，大家對我好好啊，係規矩多啲，初頭有啲唔適應。係啊，話晒馬家啊，都係名門望族嚟噶嘛，大戶人家梗係好多規矩嘅啦。唔怕唔怕，咁啊慢慢就習慣嘅啦。唉，總之阿女有咩事咧，仲有你阿爸阿媽喺度，翻到嚟要講啊。知啦，你放心啦，我冇嘢㗎。不過阿 Jo 呢排咁煩，我想幫佢分憂啫嘛。媽咪啊，可唔可以教我煲湯啊？好姐啊，以後啲燕窩咧可以落少啲冰糖啊。好啊，低咗低，我記住啦。唔該晒。Chloe，咦 ，Sammy 去探完 uncle auntie 啦？咦，係咪老火湯嚟㗎？肯定係 auntie 煲俾我飲㗎啦。俾我。唔係俾你㗎，俾阿 Jo 㗎。而家有咗老公，就唔理好姊妹啦。喂，我係咪咁嘅人啊？啲湯我煲㗎，唔係我媽煲㗎。
你係咪想做白老鼠啊？你由細到大咩都叻，淨係煮嘢食咧就最唔掂嘅。你從來都唔入廚房嘅，做咩啊？而家跌埋心水做家庭主婦啊？咁公司嘅嘢唔關我事，馬家嘅嘢都唔到我管，我就係識做呢樣嘅咋。係啦，坐低先啦。做咩啊？坐低先啦。做咩？係咧，我之前同你講嗰件事，你有冇同阿 Jo 提過？有啊，不過咧，阿 Jo 好似唔想同我講呢件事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唔想你因為呢件事惹到阿 Jo 唔開心。傻瓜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我會揾機會再同佢講下噶啦。多謝你啊 ，Sammy， 我都話啦，識到你係我嘅運氣，我哋兩姊妹拍住相，一定冇敵噶。嗯。Jo， 翻嚟啦！點解唔上床瞓啊？我諗住等埋你啊嘛，點知等下瞌着咗啦。你有乜走嚟啊？出去同人傾嘢，點知咁巧撞翻喺美國讀書嗰班大學同學，俾佢哋捉咗去飲嘢，飲下咪飲到而家。啱啦，我跟媽咪學咗煲湯啊，捱夜啱啊，我熱翻佢啊！點啊？好唔好飲啊？完全唔知你識得煲湯飲。我真係啱啱學㗎咋，睇下我切親隻手指啊！係咪流咗好多血啊？食飯。誒，唔好錫我住，我有啲正經嘢想，哎呀，我真係有啲正經嘢想同你講啊！今次單案你諗成點啊？我飲咗好多酒，傾唔到正經嘢，淨係可以邊你爹哋真係叫你阿 William 空幫大細馬生辯護啊？係啊，乜佢唔知你喺 William 空嗰度實習嘅時候，佢鹹豬手你嘅咩？呢啲嘢點開口同爹哋講啊？況且未去到鹹豬手咁緊要，只不過搭下膊頭攬下腰啫嘛。攬下腰嗬，攞晒全身好唔好啊？俾我實告到佢甩褲。以 William 空嘅功力啊，點會打唔甩啊？況且爹哋咁要面，唔會想張揚件事嘅。總之咧，佢鹹豬手你咧，我條氣就唔順噶啦。你唔信都打唔到佢啦，我 check 過啦。佢上咗郵輪3個月，環遊世界，翻唔到嚟香港，所以辯護嘅嘢都會由我同 Uncle Tom's team 去負責。我驚你爹哋啊，話你揾唔到 William 空咋。未來孫太，你聽我講先。你咧就係二房嘅人，仲要係個女仔，就算你幾努力都好啦，你爹哋都係睇唔上眼嘅。而家大房3兄弟一齊出事，喂，機會嚟㗎，點解你仲要咁落力幫佢哋啫？你點會咁睇我㗎？大家兩兄妹我都唔會想佢死啦。況且係機會俾爹哋睇下我嘅能力。睇功力。喂 ，Uncle Tom， 係咩話 ？ICAC 上緊馬市。先生對唔住啊，你哋唔可以入去㗎。請你哋唔好阻住我哋 ICAC 執行職務，即刻帶我哋去馬耀祖先生嘅 office。唔可以㗎，唔可以入去㗎。孫亞明先生，唔可以入去㗎。先生，咩事啊？呢張
係法庭嘅搜查令。我哋而家有權帶走馬耀祖先生辦公室所有嘅文件，以配合調查一宗行賄案件。我懷疑你呢個箱嘅文件可能同本案有關，請你交俾我哋。裏面全部都係其他 project 嘅文件嚟嘅喎。請你配合我哋。喂，唔好夾硬嚟喎！請你同我哋合作。馬生，點啊？ICAC 啱啱走晒，數得乾乾淨淨，真係有效率啊！要俾佢哋揾到啲咩都幾麻煩，好在冇啫。你肯定？就算有，我頭先都交晒俾你。不過好彩孝明咧，佢又搞場大龍鳳，我哋先有時間搬走晒重要嘢。Marco 你真係醒，咁都俾你諗到。哇係喎，孝明佢點啊？佢就慘啦，俾人問到口啞啞咁樣，又話驚